早晨啊，早晨！全體個聽眾全球話你早晨。我哋今日帶大家去咧，呢度應該如無意外啦，我哋香港嚟嘅。我哋香港嘅古蹟啊，係啊，而家排隊啊，要攞籌入去㗎，OK，係啊，額滿晒㗎啦，同阿慈山寺一樣係額滿㗎，係啊。哇！但係我哋都呢度係邊度嚟㗎？水庫啊嘛，係啊，我哋香港一個古蹟嚟㗎，係啊，係咪啊？啱啊，有 Benny 係啦，一齊我哋就係啊。要攞籌入去參觀嘅 ，OK， 係啦。我呢排就係好想去某個商場，我成日想約你去嘅，不過肯定好多人。嗰某個商場有 Harry Potter 啊嘛。哦，係啊，呢個真係一定要去睇，排隊都要。咩鐘數去最好咧？咩鐘數你咪啱啱開門去咯。係咯，嗰啲就冇乜人係咪先啊？星期六日死緊啦，咁多小朋友。你奉行呢一個咧，就係咧林子祥計劃咯。6點鐘出街。林子祥計劃。6點半就翻屋企啦。7點前係啊。啱啱買埋早餐啦。開未咧？應該開啊嘛，俾唔俾入㗎？係。唔理你自己入去自己 check 咗先。唔係啊，你啱啱開商場嗰時佢俾你入去㗎。我喺度等啦，喺門口。人哋嗰啲賣攞架嘅凳仔咧，排咗晚隊入去。夠我哋琴晚離譜，夜晚深夜1點鐘先喺人哋個酒店裏邊嗰個景裏邊影相。我做全家福好開心啊！好開心咧，係咯，就係咁先影得靚啊！係啊，慢慢影啊嘛，你知。咪咯。哇！一人2張仲要排隊咧，唔制啦，不如我哋去夜會夜先去影啦，係啊。會充滿住一紮嗰啲聲咧，就係。係啊。係啦，嗰啲接聲咧影完未點解影咁多張㗎？係因為香港有間酒店咧 set 咗好靚嘅一個嗰啲咧，就我哋嗰啲類似係嗰啲聖誕卡咧裏邊咧，即係嗰張嘅聖誕卡裏邊嗰張嗰個景嚟嘅，都真係幾靚嘅，真係幾靚啊！金的閃閃係遲啲有機會咧就咧即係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咁啊另外咧即係咧嗱，另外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嘅係啦，咁啊剛才嚟講咧就話咧即係頭先。咪林子祥嘅生活嘅，係啦，林子祥嘅生活就好早咧，就佢係凌晨4點半起身，就5點半出門口。嗱凌晨啊嚇，OK，天光5點半就行街，7點就翻屋企㗎啦，係啊。佢嗰啲似唔似咧Will Smith 嗰套咧I'm Legend？成個地球剩翻佢一個人，係啦，所以佢只能夠嗰個時間先出到去。係啊，啫。佢好中意㗎，佢係中意咁樣㗎。但係近排阿柏芝都勁咗喎，佢朝頭早3點鐘起身去行山喎，唔知係咪去挑戰林子祥啊？挑戰林子祥。好黑㗎喎，尤其是冬天危險喎，夜晚係，我唔主張啲人誒，嗱你話組隊行山 OK，但係你話一個人咧，因為成日都有意外發生㗎嚇，真係有意外發生㗎。咁啊，另外咧，林子祥有個獨家秘技嘅喎，你知唔知咁多年咧，即係近排咧，因為佢喺中國咧即係火爆啦，好紅。林子祥係突然間紅到不得了，係從全中國紅到不得了。OK，好啦，咁啊跟住咧，你知唔知佢仲有個秘技㗎？佢所有咁多年嘅衫褲係自己整嘅。仲有佢話佢中意着女裝啊嘛。係啊，佢自己改衫啊，佢自己喺度車衫啊，整嘢㗎。佢啲身形咁好。係啊，同埋佢話佢中意買翻嚟咧，自己喺度咧，即係咧改㗎，好得意，好特別㗎。所以佢永遠唔會撞衫就係咁，咪自己改。林子祥式的着法係啊係啊。我哋就開始越嚟越要着男裝，因為啲女裝着唔落。咁跟住佢啊就一路都係着女裝。係啦，OK。佢身形幾好。你話唔俾聽？我幾奉行咧，即係咧喺中國咧，而家話奉行咧。阿林子祥式生活啊嘛，係好環保嘅。嗱，我唔知你哋有幾耐咧未見過啊！最近啊，我想介紹大家咧，就係地球裏邊咧有一間越開越多，而家已經好似超過200間啦嚇，全世界啊嚇。因為好多人話咧係唔係喎，全世界現時已經有2200間分店啦。最早期係2007年成立嘅喺荷蘭。呢一間咧係點解咧？嗱，我自己真心睇完呢單新聞咧，我真係讚嘅。你知我個人㗎啦 ，OK，即係嗰樣嘢係好鄉下式生活嘅。喺2007到而家都14年啦，OK， 14年啦。佢叫做佢個名嘅叫做維修咖啡室啊。維修咖？佢係 coffee shop 嚟㗎。而家全球有2200間嘅維修咖啡室。咁點啊？即係如果我部咖啡機壞咗，我拎去修理就係去嗰度啊？定話係？唔係，你有任何屋企壞咗嘅嘢都可以去呢間咖啡店，任何。2000幾間分店啊！係啊係啊係啊！但係因為我唔飲咖啡嘅，雖然。
但係你哋啲咖啡機唔係越出越多唔係功能，但係佢話咩機都可以整喎。但係啲家電都係越嚟越多功能。全部家電嗱，OK，我唔知你哋有冇拎過去咧？我有一次咧同阿何小姐講，喂我屋企咧，你知咧嗰個抽濕機咧咁樣。何小姐知唔知同我講咩啊？買個部啦！係啊，呢個係最方便、快捷又確保佢可以 work 嘅。但係唔係咧，我嗰部舊嘅抽濕機咧，我而家終於都抌咗啦，因為佢嗰個抽水量咧係真係好多，容量好，而家嗰啲係好少嘅咋。而家都好似得5 lit 啊，5 lit都已經大啦，最大部㗎啦嘛，係啊，因為啲屋開始越嚟越細咧，咁佢咪容量唔需要咁多，所以咪要2、3部啦。你應該一層一部啦，你嗰度咁多。係啦，咁咧跟住咧我就嗰個抽濕機我係一路都唔捨得抌嘅，因為咧佢後期咧佢頭咧就已經咧開始有聲㗎啦。係。跟住我工人話咧部抽濕機有聲喎，咁樣我話有聲唔等於佢抽唔到濕啊，抽唔抽到啊？佢抽到。佢淨係條大陣有事啫。搞佢就得㗎啦。終於有一日佢連硬都唔硬啦，OK，壞埋啦。咁我同何小姐，喂，我何小姐有冇地方咧整出買個部啦咁樣？因為我去某大型嘅家電連鎖店，我一去到，唔好意思啊，我之前咧買咗呢一部嘢，咁但係嗰個咩嘅保養期1年嘅啫嘛，咁我就話我過咗個保養期啦，我話咁我應該可以點做咁樣？係。跟住佢話：小姐，我建議你買個部，你而家買嘅5、6千蚊，你整要整2、3千蚊，你整唔整先？嗱，呢樣嘢我係唔贊成㗎，真心唔贊成㗎，就等於呢一個咧叫維修咖啡店咧，點解而家全世界咁受歡迎咧？佢係奉行舊咗個電器，點解唔整翻咧？點解要買一部新咧，將舊嗰個抌咗佢咧？就係變咗做咧，即係咧一個嘅垃圾啊廢物咧。佢話你哋轉款轉得太多啦，已經。係啊，好似時裝咁㗎嘛。係啊係啊。買個 fashion 呢啲，每年都有啲新嘢出嘅。唔係啊，買嗰啲電熱水壺啊，你睇下咁靚。係啊。你就真係係啦，家居飾物咁樣。你知唔知呢一個嘅咖啡室咧，而家係全世界咧係風行啊嚇！佢短短時間已經開咗2200間啦。佢所有嘅人屋企，只要係咩啊？只要有電器壞咗。免費幫你維修，你喺嗰度飲咖啡得啦。哇，好得喎呢家！免費幫你維修咧，啲人排隊咪拎啲嘢去，跟住咪喺度坐喺度飲咖啡，等佢慢慢收咯。佢呢個概念好環保之餘，係啊。同埋其實佢揾到錢喎，佢話唔好意思啊，小姐，你部機咧就要3日先整得翻嘅，麻煩你3日都嚟飲咖啡。同埋如果佢喺嗰度飲咖啡收一杯200蚊嘅，我都會俾。係啊，佢有專人幫你啊，佢幫你整。同埋你知唔知咧？喺呢間咖啡室裏邊咧，嗱，由於咧就係咧全世界而家好 hit 啊！呢個咖啡室，咁啊跟住咧叫維修咖啡室啦。裏邊咧由技工啊、木工啊，所有嘅嘢，所有所有後邊幫你維修嘅人咧，全部係義務性質嘅。係咧，如果唔係點維皮一杯咖啡？係啊，同埋呢一班人點解咧？嗱，第一你有翻嚟木家私啊、皮嘅嘢啊、電器啊、家具啊、洗衣機啊、單車啊、燈具啊、日常用品啊，全部佢哋幫你整。哎呀，唔收錢，壞咗嗰啲老公同老婆，可唔可以拎去維修埋？佢都壞咗，係有個壞咗，香港有個壞咗，係啊，拎去維修。好啦，咁由於呢個咧實在太受歡迎啦，咁啊佢話咧就係呢間嘅維修咖啡店咧，佢話咧就係咧技工啊、木工啊，所有嘅專業人士咧都係義務為居民即係咧維修咧即係損害咗家具啊所有嘢嘅。裏邊仲有一樣嘢，佢係幫細路仔咧維修呢一個咧就係咧個玩具。佢啲細路仔不知對呢一間嘅咖啡店咧幾好拎啫。啊哥哥，我呢個咧爛咗，你識唔識整啊？咁樣。係啊，個頭又甩咗，隻手又咬晒嗰啲咧。每一日都要去嗰度整一整個頭同埋啲手腳嘅，因為成日都甩佢哋。你整完之後會自己打交噶嘛，成日嗰啲機械人。係啊。同埋另一樣嘢咧，最特別啦，最特別咧就係佢哋話地球咧，我哋咧自從咧即係咧叫做發咗達之後咧，佢係冇本心啊！我哋地球人咧發咗達之後冇本心，咩嘢都係抌嘅。係啊，唔好整啦，抌咗佢啦。但係我哋以前好有本心㗎，我哋以前上一代咧好有本心㗎，佢哋唔抌嘢㗎。
係啊，因為其實而家啲愛情都係咁樣㗎，以前嗰啲一個到老㗎嘛，係咪先？而家啲換嗰個啦，換咗佢啦，換咗佢啦。係啊，斬攬 OK， 呢個唔好再去啦。對咩事都係咁，但係幾好啊，好即氣嘅，好 one off 啊，係啊。我發覺有呢個牡丹樓之後，就好多嘢都係 one off 啦，我哋 fast food 咗好多。以前都話唔捨得抌嘅，都話以前沙煲都有得補翻㗎咯。係啊，你話咩圍翻條鐵絲網係啊，咁樣好好啊！呢啲啊真係環保戰士啦，佢做實事啊嘛，因為同埋你諗下一個沙煲，你嗱又唔係好多錢啦，即係100幾十蚊啦，但係100幾十蚊人哋用10幾20年㗎。但係而家咧，哎呀爛咗啦，裂咗啦，算啦，抌咗佢啦咁。換嗰個啦。但係你有冇發覺係因為咧，我哋唔知點解漸漸就覺得，如果你去整翻好嗰樣嘢，修理翻好咧，佢係唔夠買一樣新嘅嘢嘅嗰個長久性，即係嗰個。你好驚用1-2個月佢又壞。係啦。但係你有冇試過我係攞㗎嚇嗰次，OK，因為我就即係有一個我入行啦，唔係應該係我91年買嘅，OK。我唔知啦，何小姐真係見過啦。我哋啲咩91年留到而家，應該可以攞去 museum 嗰度擺。何小姐就一定見過啦，OK。但係就呢個其他你哋見我如果開工咧，我都仲拎嘅一個黑色三角標誌，即係 P 字頭嗰個。係擺化妝嘢嗰個。係啊，你有冇見過啊？有。我諗我識你嗰時，我已經用緊嗰個啦。91年我未識你，我仲翻緊學。91年仲翻緊學，唔係，如果我都仲翻緊學，你都應該實係啦。唔係嗱，你知唔知點解？你哋兩個一定見過嘅，因為我開工咧，我成日帶住佢嘅。唔係大聲速速嘅喎，你嗰個嘢。係啊，同埋好乾淨㗎嘛。係啊，好乾淨啊。係啊。唔係佢啲嘢好乾淨，潔癖㗎嘛。係。係啊，你見佢乜佢都係唔好人擦下擦佢。所以你嗰個乾洗紙佢非常之有興趣。係啊。嗱 OK。咁咧我就開始係點咧？就慢慢即係由91年開始用啦。你問我嗰個袋咧，佢有 set 嘅，嗰時好興嘅，即係中細咁樣噶嘛。好興嘅，即係買一個就有即係咁啦咁樣。咁我就好中意翻工咧，就擺晒喺我台面度嘅，即係何小姐好明㗎啦，即係何小姐見到，跟住咧有人問我喎，即係有一個咧女藝人啦，佢好得意喎，佢話點解我冇見過呢一個嘅style 嘅款嘅呢個牌子嘅化妝袋嘅咧咁，我係啊，2000號都未出世，我話係啊，都買咗一段時間㗎啦。哦，原來有呢個款嘅咩？等我去睇下先。我話你唔使睇啦，我講件事俾你聽啊。佢話係咩？哦，好啦。咁我有一次咧，你知個袋個面好靚啫，但係裏邊啲線開始爆啦。係啊。咁我就拎翻去呢個牌子度。咁啊 OK，我話麻煩你咧，可唔可以幫我整啊？嗰個嘅 sales 咧，梁生幾個黑人問號，sales 自己都未見過幾個黑人問號。佢話我哋個牌子有呢個款咩？係啊，唔係我都話2000後嗰啲佢都未出世，你買嗰陣時。係啊。我話阿妹妹，你喺度做咗幾耐啊？8年咁樣。我話咧，我諗你91年出咗世未啊？未。哦，呢個袋咧未出世嗰時，我已經幫你哋買㗎啦。我哋麻煩咧，幫我 send 翻去咧，即係咧係啦，send 翻去意大利咧，執一執佢。哇！你話俾我聽，知唔知咧？嗱，我袋買翻嚟嘅時咧，91年咧係2650蚊一 set 一個一個 OK。OK，咁你收你嘅維修嗰時咧，佢就真係啦，幫我拎翻去，因為佢 check 到嘅。我話俾你聽，所有呢啲嘢有曲嘅。佢話好啦，我幫你整啦，咪 check 咗。佢原來真係91年買過，佢仲跟住你就話你原來91年喺廣東道嗰間買都知喎。嗱 OK，嗱有曲㗎 OK。好啦。咁我話係啊，因為點解咧？我知道你哋而家冇出呢個款啊，咁我亦都好中意呢個雙拉鏈嘅即係化妝袋，麻煩你幫我 send 翻去即係整啦。跟住佢話梁生可能整都幾貴㗎喎，我話唔緊要，咪整咯。我唔想抌咗佢，因為好有紀念價值，我唔想抌啫。佢話OK 好，跟住咧好笑啦。
佢我 check 咗啦，你介唔介意1500維修翻啊？俾佢啦，係咯嗱，第一而家1500係買唔到新嘅啦。係啦。第二個問題就係而家全球為你獨有，係啊，分分鐘佢真正嘅 vintage。係啊我諗呢個都 vintage 好緊要，OK？係咯好啦，跟住你以後攞親啲嘢出嚟咧，佢哋一唔識嘅話，你即刻話呢個 vintage 嚟嘅，係咯佢就明㗎啦佢。係咪1500你連個手我未出世指包你都買唔到哦啦？，當年咪有，係啊當年咪有一件事咯，係咪嗱？我驚我記錯啊嚇，我驚好似嗱，你問我我用呢個牌子咧就已經超過30年啦，即係我係老主顧啦，有2個牌子係老主顧啦。咁有啲人咧就唔識嗰啲就話咧，咦？冇呢個款喎，而家都唔知邊度買，係啊都唔知喺邊度買翻嚟嘅。好想 OK，係你去，因係啦為你羊口羊面，係你一個素人去整嘅咧，佢心諗佢買咗個 A 貨，跟住過嚟整咧。係啊係啊，係啊但係佢都打定主意就係話俾你聽呢一個其實會唔會唔係真㗎？係啦唔係因為有時唔係自己買噶嘛，有啲阿福阿壽送俾你咁樣，係咪先啊？係啊，中過好多次啦。你有啲老公送俾老婆買個 A 係啦貨咁樣，你唔會諗住個老公送個 A 貨俾你噶嘛？老公而家冇諗過你會拎翻去嗰度整去整啊，嘅。係你知唔知話俾你聽？就係當年啊，唔係好耐㗎咋，哦幾年前發生咗一個叫女藝人事件啊嘛。嗯 OK，嗱 OK 呢件事咧，頭啲人咧就圍剿呢個女藝人，圍剿佢。OK，佢嗱有一個咩群組咧？聲稱嗰個群組係咩咧？就係呢個名牌愛好者嘅群組喎。嗰度就總共有100幾200人喎。OK， OK 咁而呢個女藝人咧就擺咗自己一個袋，好似一個袋，好似係一個袋嚟嘅。OK，就上去就呢個名牌愛好者嘅 group 咧就圍剿呢個女藝人。我就幫襯咗呢一個牌子20年啦，我未見過呢個款咯。哇咁 OK。哦，OK，好啦，OK，呢個女藝人話：你未見過呢個款，係你見識少啫。OK，咁啊，跟住咩呢？跟住呢就係 H 字牌子，佢話呢個款呢，我買翻嚟嗰時呢，呢個係古董嚟嘅。請你哋去問下牌子擁有人啦。後尾個牌子擁有人出嚟呢，我哋證實佢呢個係古董，佢係40年前嘅古董。仲更加幫佢賣廣告，仲升值咗添。咪係咯，係啊佢難得呢一啲人肯出嚟講啊。你知唔知係嗰個名牌愛好者 group 係懟呢個女藝人喎？個女藝人就話呢：我呢個係我真係古董買翻嚟㗎，係你哋班人見識少啫。淨係有錢。係啊，係啊，淨係買而家最新嘅款，以前嗰啲佢哋唔曉嘅。咪咯。係啊，所以話俾你嗰次係，我覺得呢個女藝人係冷靜處理呢件事㗎，係圍剿佢㗎，佢可能睇到啲人喺度圍剿佢嘅時候，跟住冇啲喺度笑啊！一啖唔識嘢，係啊等本宮話你知啦。咁唔係佢擺錯咗群組啊，唔應該擺名牌群組，應該擺係 vintage 群組。好啦，咁一到尾呢，我自己都幾奉行呢啲嘢，如果用得到呢，其實就係越用越珍貴嘅，呢個係事實嚟嘅，越用越珍貴嘅，越用越珍貴嘅意思呢，就係嗰樣嘢既然係都仲用得啦，咪用咯，即係你問我咁我又唔係好貪嗱，可能我星座問題，我唔貪新鮮嘅，但係有人係貪新鮮嘅，OK，隻手咁樣一搽就係啦指晒何小姐係啊 Benny 我同你喎。我唔貪新鮮㗎。佢係金牛座啊嘛，金牛座係最專一㗎啦，最專又一專一又專唔係貴。我哋啲嘢咧係即係買嗰時咧係諗得好清楚先買，而買咗之後咧就一路用㗎啦。所以你係完全符合到可以買一啲比較貴啲嘅嘢，因為你係真係貴買平用。係啊，我除翻30年嗰度2600蚊，平過你買嗰啲最平嗰啲袋啦，係日咪？問日都唔使啊！唉，啱嘅，你咁樣又環保，唔係我好環保嘅，係啦。嗱，而家佢整1500，佢又用20年㗎啦。係啊係啊，然之後佢咪再拎翻去整咯，分分鐘啊咪咯成百年仲可以俾埋啲 friend 啊 pass 埋落去添。招呼佢嗰個妹妹都已經生埋個 B 啦，個 B 就嚟 serve 佢。你係咪媽咪生超話拎去整1500嗰個？媽咪都話咧，仲拎嚟，你成日都俾唔到生意佢做，淨係係啊攞啲嘢嚟維修啊。媽咪都退咗休啦。你知唔知我其中我屋企有個袋，我有機會拎翻嚟啦，啊俾大家睇下啦，真係好啊，見識下先。 50年啦。哇！ L 字頭嗰個啊，
唔係 H 字頭，50年，50年。要睇下喎，真係。係啊，古董嚟㗎啦已經，成日有人嬲我咩㗎？成日有人嬲我咩㗎？賣出嚟啦，咁你係啊。點得翻嚟啊？我去拍賣行拍賣翻嚟㗎。哇！咁惹人打劫你屋企？唔係唔係，我好想去拍賣行。乜都唔拎走係啦嘅，咁。拍賣行咁仲要係點呢？當時拍賣行點解要拎去拍賣呢？全球已經冇呢種皮㗎啦，唔俾賣嘅。受保護㗎啦，而家已經係咪？如果我冇記錯啊，就係一種嘅美國嘅公牛嚟嘅，牛皮嚟嘅。但係呢一種嘅美國公牛已經唔可以再做袋㗎啦。OK。係啊，咁而係嗰咁，因為你有晒證書有晒所有嘢嘛，你咪可以繼續擁有咯。係。啲證書好緊要喎，賣貴。係啊，繼續。所以我哋唔可以攞佢袋去拍賣啦，再或者係啊賣啦，因為佢已經有晒記錄。我有去黑市。係啊，黑市。靠你啦，咁係啦，啲暗黑嘅等我哋。但係 OK 㗎。諗定條路，幾時請我哋去你屋企宵夜食啊？係啊，我哋樂意。你哋攞個箱嚟攞嘢走。我幫你抹櫃啊！好啦，咁跟住咧就希望咧大家咧都支持下咧就係環保啦。如果有嗰樣嘢仲用得咧，都堅持再用落去啦。因為我諗我哋即係叫做即係成個地球呢幾年啦，裏邊嘅轉變咧，大家話今次咧呢個咧叫維修咖啡室點解咁成功咧？大家開始靜落嚟諗下，係咪我哋以前過度消費啦？係啊，希望香港快啲有啦。係啦，係咪過度消費啦？呢一個咧就叫做維修咖啡室。其實佢係似咩咧？佢頭咩㗎？我記得大概我諗都有大概係咪有7-8年啊？海底撈係咪都有7-8年啊？唔止啦。係咪有10年啊？海底撈10年以內。我諗係7-8年度啦，即係佢頭咩㗎嘛？啲人話啲新嘅嚟食飯又幫人收甲，又幫人哋補習，又幫人咩？佢咪就係賣呢套嘅即係咩咯？你等位嗰時你可以做下自己啲嘢啊。係啊，呢個好方便，同埋你等位你真係冇嘢做啊嘛。係啊，佢又跟住咪收下甲啊，攞啲細路仔去上。我第一次睇到嗰時咧，我幾得意喎呢間鋪頭。香港冇㗎嘛係咪？等位嗰時咧係帶個細路仔過去補習喎。係啊，上下益智咩啦？阿媽咧就去收甲啦，阿老豆就唔知去邊度飲杯酒啦咁樣。其實個細路仔唔係好中意去嗰度食飯，佢話嚇又補又讀啊！唔係佢報嗰啲興趣班嚟㗎，全部都得意㗎，得意㗎。所以後期佢係全世界已經有啦，全世界已經有啦。到而家都準備執笠啦。啊唔係喎，我最近睇咗個 KOL，佢喺泰國住㗎喎，嗱 OK。佢好似叫阿 Sean 啊，即係嗰個 KOL，即係一家幾口喺泰國度住啦。佢呢個疫情之下，所有嗰啲生意咧都冇㗎，係得呢個海底撈有生意就咁。咦，佢應該移師個陣地去泰國，係啊，嗰度受歡迎啲。佢都仲有嗰個揈面嗰個表演啦。哇，係咩？我見佢啲股價直插式咁樣。係啊，係啊。但我諗可能其實就某啲國家就仲係好受歡迎嘅，即係真係好受歡迎嘅。所以咧，我哋用得嘅嘢咧就繼續用啦。咁啊，而咧即係呢一個咧就叫做即刻今日介紹呢一個咧就叫做維修咖啡店啊！你可以攞一件嘢，即係你覺得咦壞咗喎，咁啊入去咖啡店，咁啊有人幫你免費維修，你就自己喺度坐喺度飲咖啡等佢維修完咯。正，好正啊！好真心正啊！其實我哋香港真係可以整一啲，咁有啲青年佢哋讀完嗰啲課程出嚟，佢又即刻可以有一啲訓練。佢有實習啊嘛。係啦。佢有實習啊嘛。因為可能人哋覺得阿師傅要請你，佢都要啲經驗㗎嘛。你可以去呢度實習咗之後，你就有經驗可以俾佢啦。同埋以前有咩㗎嘛？以前好興嘅，你哋應該遺忘咗㗎啦。以前有個電視節目嘅。最早期麗的電視有個電視節目嘅，好受歡迎嘅。因為嗰個已經已故咗㗎啦嚇，已故咗啦。佢曾經演過做我爹哋嘅，咁咧就叫曾近榮先生。過時的師傅嘛。係啊，有冇插須啊？麗的個馬毛先。麗的最早期。嗱，我可以叫阿 Benny 揾翻張相啦。咁我哋睇嘅時候，佢喺無線都有做，係咪？唔係，佢最早期咧，佢係你知唔知佢係嗱？佢未做我爹哋拍電視劇嗰時咧，你知唔知佢係咩人嚟㗎？唔知啊，我識佢咪就係周星星同學。係啦。我係黃小貴，周星星同學，我好記得呢一個。係啦，
最早期佢係喺麗的電視度咧，係一個教書先生咧上去咧個電視節目。嗱，呢啲嘢污糟咗，唔好抌啊！嗱，揾啲哥士的抹啊，得，所以佢叫佢乜嘢都用哥士的啊嘛。係啊，我哋好細個嗰陣時已經記得，同埋如果佢係老師咧，佢都個樣都係似教化學啊，係啊，因為佢真係好老正咯。我冇記錯，係咪啊？老師咪就係呢啲樣咯。嗱，我驚我記錯啊！佢嗰時咧喺麗的電視個名叫學以致用啊。哦，係啊，佢係好早期，係嗰啲直頭係嗰啲電視，直頭係一個好後生嗰陣時佢嗱。但係佢都係生得急嗰扎㗎嘛，係嘛？佢冇乜點變嘅，幾廿年佢樣係佢冇乜點變嘅，啊但係後期因為佢就做我老豆，做阿洗米華個老豆，係啦，咁就開始拍戲咯。隔離有一張相係周星馳嚟嘅，係化學劇嚟嘅喎，但係唔係周星星同劇嚟㗎，我嚟㗎嗰個。哦，係咩？你再落去啊！ sorry，我嚟㗎係咪？咦？第三行第三行第二張呢個周星馳咯。但係呢個唔係電影嚟嘅喎，唔係啊，呢個係電視劇嚟嘅喎。電視劇嚟㗎，嗰啲我諗嗰啲他來自江湖嗰啲係嘛，都係呢啲啦。係係啊，嚟㗎。佢好笑嘅，佢係好早期咧，佢就係喺電視節目教人哋嗱，教人哋啊，教人哋就係點樣鬥氣一族啊嗱 OK，佢教人哋點樣去將啲嘢唔好抌。喺個電視裏邊咧，嗱呢樣嘢咧唔好抌啊嚇，係可以咁樣抹下佢咧，洗銀水啊咩啊，揾啲乜嘢？佢最早期最環保嗰啲嘅先鋒嚟㗎。係啦，呢啲節目可以整翻個啊，其實。係啊，你我咁入老紅軍庭而家都記得。係啊，同埋佢真係好有用嘅啲嘢，同埋其實佢又崇呢一個環保。係啊。同埋佢係呢啲叫咩公民教育啊？係咪啊？屬於。係啊，同埋佢嗰時係一個老師，我仲記得嗰時細個睇佢嘅電視節目咧，我冇諗過日後佢做咗我老豆嘅，我冇諗過嘅。跟住好開心即刻嚇，你做我爸爸。同埋佢反而我覺得佢拍電視劇嗰時有啲辛苦嘅，真心辛苦嘅。辛苦嘅意思係因為個時間上唔係佢其實佢係教書先生嚟嘅，咁但係因為佢好得意。係啊，佢真係得意㗎。咁我唔知揾唔揾到咧嗰啲咧，就算譬如我同佢拍嘢咁咧，佢要記對白咧係有啲困難嘅。咁搞笑，係啊咁深嘅嘢佢又識，反而對白佢即係每人都有自己嘅強項。嗱，教書先生佢係咪熟讀佢啲課本就已經可以教書啊？係，即係嚟嚟去都係嗰幾樣。但係我諗佢係記嗰個邏輯啫，佢未必係句句粒字都要記。我仲記得有個電視廣告咧，係最早期咧揾我同佢賣嘅。我諗而家好似網上嗰啲咩千禧股咩股禧廣告裏邊有嘅。係啊，黑白㗎係嘛？唔係應該有嘅，應該有嘅。係打我㗎你咁笑。唔使打你，唔使打你，因為阿 Benny 一定抄到嘅，因為我都曾經見過嘅，就係最早期香港第一代嘅家庭遊戲機咯。打機嗰啲，Game Boy嗰啲，係啊，即係第一代嗰啲揾曾近榮同梁思浩賣㗎，係啊。即係紅白機再之前。你一撳上去就知道，因為嗰時係香港啱啱第一代打遊戲機，咪就係有，我唔記得邊個年代啦。嗱，哇係喎，嗱，哇，可唔可以抌上去俾啲村民睇？係啊，俾村民睇呢個。嗱 ，OK，咪做我老豆咯。好掛住。係啊，係啊。好曳啊你嘅。咪係咯，好得意㗎，但係拍呢個廣告佢就算係佢對白係比較辛苦嘅，對於佢嚟講，因為佢有錫我，我有錫佢嘅。咁通常因為我哋好細個已經合作咧，呢個係幾得意嘅一個，即係我嘅回憶嚟嘅。我想問下佢同你拍呢一個遊戲機廣告嘅時候，佢大約幾多歲咧？我諗啊，五十到啦，50到啦。我就信而家啲人真係唔識路。係啦，50啊，係啦，50咁就後期係咯，好多年前㗎啦，呢個廣告已經睇得出佢最早期受到世家嗰哇！世家係啊，好恨有呢個。同埋嗰時係世家同任天堂鬥到你死我活㗎，係啊。嗰陣時仲興排隊去買。係啊，嗰時咪就係最早期你哋嘅屋企裏邊可以喺屋企裏邊打機，咪就係打呢啲機啫嘛。一盒嗰啲咁咪帶得一個 game 啊嘛。係啊，插入去㗎，係啊。咁就開始係一盒袋裏邊有好多個 game 嘅時候，我就天啊，一日24小時邊夠啊！但係你知唔知我第一部打嘅遊戲機係用乜嘢嚟撈㗎？
用咩嚟撈啊？ cassette 帶。唔係啊哇嘛你。咁幸福咁細個有得打機嘅？因為我阿哥好中意電腦嘅，咁嗰陣時我哋第一代買蘋果電腦嗰班嚟嘅，嗰陣時仲要唔係叫蘋果，叫 Macintosh。咁然之後我記得嗰叫陣時咧咩名話？最早期嘅蘋果叫咩啊 Macintosh。 ？Macintosh 啊，OK。係啦啊，我真係未聽過。係啊，咁啊，我記得。你阿哥真係勁啊！我哥真係好勁因為佢哋嗰陣時係已經係識寫 program，咁佢就教我咧就係、如果你有啲咩碌唔到咧，你就撳呢一個掣，咁就入去嗰度就後邊打唔知幾個英文字母咁樣咧就碌到㗎啦。咁所以佢就教咗我呢一招。咁但係我哋第一部玩嘅遊戲機咧就係、你記唔記得係有一個咁樣嘅joystick 咁就只可以轉左同埋轉右。係咁然之後平面嗰度咧就係有兩劇嘢，中間有個波，咁嗰個波就喺呢一度彈過去，呢哇度你要接，接哦完之後再翻返轉頭。哦玩我而家都想玩。佢有個板，玩係咪？跟住波彈嚟彈去我想講喎你一打呢喺度接㗎嘛。你打呢個咁樣接 Macintosh 咧兩個人打。你見到喬布斯係後生仔嚟㗎。係啊。你望下佢個樣，幾靚仔喎都。靚仔靚仔，係啊喬布斯係靚仔嘅。係啊，喬布斯佢係話聰明靚仔，但係而唔專情啊嘛。咁都好應該啊。係啦唔係佢靚仔後我哋唔生怪佢，唔怪佢可以盡情壞。哦，呢個就叫 Macintosh，係喎，真係喎。係啊。哇！你阿哥都幾勁喎。堅嘅，因為嗰陣時翳咗老豆好耐嚟買嘅。咁阿哥就話唔知要讀電腦，咁所以老豆就買咗俾佢。咁我記得係老豆唔知咧賺咗一筆生意，唔知幫公司攞咗筆生意，佢係俾一筆錢佢嘅。好貴嘅。係啦，好貴嘅咁所以佢就攞咗筆錢嚟買咗個電腦咯。咁我因為細啊嘛，咪受惠咯。哦阿哥讀完書整完嘢，佢哋玩完晒啦，就阿妹過嚟 show 你點樣玩呢一個，咁咪玩我咯。哦，咦你咁勁啊！原來第一代蘋果你已經用㗎啦，我真係係啊哇喺我仲喺電視電影，我第一次睇到電腦嘅出現啊，啊，係劇情嚟㗎。我直頭話有係咪㗎？呢套戲係咪真㗎？我都未見過喺香港。有咁勁咁係咪啊？係咯。係咪勁到你唔信嗰啲？教嗰個叫做黃咩坤咧，黃坤元啊！你記唔記得？黃坤元記唔記得有套電影好出名嘅，係金像獎電影嚟嘅，就叫《阿郎的故事》啊！有印象。有周潤發㗎嘛？周潤發電單車，即係話一個咧首，歌喺個腦度走出嚟啦。係啦係啦係係啦啊，也許不易嘛係嘛係啊係啊係嘛係咯，就係呢一套咯。係咯。跟住我第一次睇電影，我有冇呢部嘢啊？係咪揾笨啊咁樣？啊佢就話你知阿張艾嘉呢個咁講，我好中意講翻呢啲嘢香港啲歷史啦。張艾嘉就同阿周潤發後生細仔嗰時，就大家就係情投意合，咁就即係生咗個細蚊仔。咁啊張艾嘉就覺得即係周潤發咧就即係唔可靠，就劈低咗個仔之後就走咗去美國。翻嚟之後咧，張艾嘉已經變為一個大導演啦，即係就啱啱咧就 casting 細路仔嗰時咧，就揾咗個細路仔拍廣告，原來嗰個係自己嘅仔。咁啊後尾發覺周潤發個仔就係佢個仔啦。哇好啱。佢就開始咧點咧就話咧，即係咧周潤發好窮嘅，喺地盤度打工嘅啫。但係佢以前係曾經一個叱咤風雲嘅車手嚟嘅。所以個女人走得啱啊！係啦，OK。嗱算得出你勁過麥玲玲姐啊！係啊，跟住就係一個窮爹哋帶住個仔，而啱啱一個有錢媽咪翻嚟，就係佢哋不如咁啦，你為咗個細路仔好，個細路仔俾我啦，即係俾翻我啦，俾翻我啦。好理性啊，係。即係因為佢咁樣跟你喺地盤度，佢邊有將來啫？咁我就記得個個老豆有個劇情嘅，好感人㗎，全場啲人喊嘅。唔敢睇呢套嘢啊！第一已經係嗰個也許不要嗰首歌咩李健，係一聽就已經係係啦。咁跟住已經好就，我記得我細個睇嗰時已經喊到佢茄咁樣㗎啦，所以唔敢再掂嘅呢套嘢。再睇再喊再喊再睇而家睇都，OK。喊到茄啊！而家再睇再喊再喊再睇㗎，即係而家大個咗仲喊得係勁，仲喊得勁，係啊因為你成日經歷得太多啦嘛。哦其中有一個咧就係佢老豆咧好窮。跟住咧就話阿波仔啊，佢個仔好似叫波仔啊，嗱我冇記錯嘅，波仔咧就好想唔係隻狗叫波仔，就買咗隻沙皮狗俾佢。隻沙皮狗就唔知要幾多錢嘅，即係貴嘢嚟嘅。咁啊，佢終於就即係話氹自己嘅仔啦，自己嘅仔生日就好辛苦，
即係去做地盤啊，點樣嘅即係去湊啊，問下吳萬達借啊，冇啦，我仔生日我點都要氹下佢買隻狗啦。佢啱啱收埋隻狗咧，想俾個仔嗰時咧，嗰個有錢阿媽咧就買一部電腦俾佢。我就第一次，呢個就係叫電腦。個仔係點咧？見到隻狗咧，完全係擺低咗唔理。佢話：爹哋，呢個電腦嚟㗎，好好玩㗎咁。哇！我就第一次喺電影見到咧，細路仔可以打電腦咯。好正喎！係啊我心思思又想睇，買定啲紙係啊巾放好先。超勁呢套戲，真係神級嘅呢套，真係㗎。係啊，同埋亦都推斷咗就係而家其實都係一樣，細路仔一拎起個手板電腦咧，就即刻係迷咗落去。迷咗落去，同埋當年咧，嗱，我覺得張艾嘉有一樣嘢好嘅。你覺得張艾嘉係一個 sexy 嘅人定係唔 sexy 啊？睇角色咯。係啊，因為我睇佢好才女 feel 嘅。係啊，但係佢有 sexy 嘅，因為佢嗰陣時拍咩話？最佳拍檔嗰陣時咪同許冠傑嘅。係啊。咁然之後佢有一幕咧，佢係因為佢好粗魯嘅，但係佢一撐起隻腳嗰對黑色絲襪，一揦高條裙 show 佢支槍嘅時候，我覺得哇！咦，原來佢都可以 sexy 嘅喎。但係如果睇阿郎的故事咧，有一幕咧係我呆咗喺個戲院度。咦？哇！咁啊！如果一個演員嚟講，呢一幕又係應該有嘅咁咯。係咩？OK，脱嘅。唔脱，但係同脱係一樣㗎啦。性感個脱曬，嗰個性感個剝晒嘅。佢咧就無端端咁話佢哋兩個就話咧，我哋以前好中意你個沙灘㗎，唔好講翻以前啲嘢。即係個女人就話唔好再講翻以前啲嘢。阿波仔咪俾翻我先咁。咁個波仔就好得意嘅，媽咪，我哋不如一齊游水啊咁。佢係即係着住一件白色嗰啲好興嗰啲嘅叫做麻質嗰啲嘅泳衣，唔係衫嚟嘅，就陪個仔落水咯。哇！當時冇帶 bra，應該冇。哇！係睇一睇翻先，呢一個真係。即係我哋去平時着泳衣去海灘笠喺面嗰件啊。係啦，係啦，係啊。跟住就同個仔喺度玩咯。媽咪，唔好整我啦！媽咪咁。佢完全你係覺得哇呢一幕咁。呢啲係咪啊？性感個除晒。係性感個除晒。你除晒就冇嘢睇啊嘛。同埋好，同埋好劇情嘅就係佢個仔好隨意，就係同個媽咪去玩水。媽咪係冇準備，個仔潑濕佢，咪就係媽咪咁。係咯。係啊。係啊。OK 啊，呢個意見。俾咗而家嘅話，可能就撕一頭條㗎啦。係啊，做賣點㗎啦，都冇做賣點。係啊，所以你問我。賣過一點啊。呢一個係主要。嗱，睇下你喺邊度睇呢一套戲㗎咋？人哋明明好健康冇嘢嘅，總有啲咧古靈精怪喺度。我想讚一個演員。嗱，我想讚張艾嘉，佢覺得個劇情。你突然之間同啲細路仔玩，你點會介意個細路仔潑濕你而走光呢？係啊。個細路仔佢根本佢個思想冇諗過潑濕你就變咗走光啊嘛，佢咪繼續同個仔玩啫嘛。嗱，呢個劇情嘅推進係咁啫嘛。嗱，佢係冇諗咁多樣嘢㗎。係我哋諗啫。係，但係我哋睇嗰時，哇！估唔到喎，真係。曬一個措手不及。係啊，曬一個措手。嗱，但係呢個亦都係好多時喺沙灘你都見到呢啲畫面㗎。其實周沙灘都係媽媽同埋小朋友同埋阿爸爸咁樣一齊玩，咁其實隔離左右啲親戚朋友或者唔識嗰啲都係咁㗎咯。都係咁㗎。而家成個沙灘嗰啲都係辣媽嚟㗎嘛，哇！啲媽咪索到咧。係，咁但係我哋唔係用色情眼光去睇呢件事㗎嘛，係用溫馨眼光去睇呢件事，真係好溫馨啊！呢個畫面。我哋兩個咪坐喺沙灘嗰度，一路喺度咬自己雪條，你睇人哋受到，睇到咁。兩個字喺度講唔好再食啦，唔好再食啦，但係又拎到兩支出嚟。係啦，哇！喺我哋終於今日學識咗一樣嘢，原來蘋果電腦最早期嘅名叫做 Macintosh。話 Macintosh OK。就係變劉家傑叫做 Macintosh OK。而我哋嘅三個裏邊咧，第一個係能夠擁有蘋果第一代電腦嘅咧，就係韓君婷啊。Macintosh。好羨慕啊！多得我哥哥咁識嘢。OK，轉頭翻嚟咧，大家去第二度，希望大家咧繼續支持下咧，就係全世界而家好興嘅一個咧，就叫維修咖啡店。